鍾意飲豆漿同埋食豆腐花嘅人呢，介紹呢間小店俾大家。其實佢有幾間分店嘅，我今日就嚟咗黃大仙呢一度，C2出口，一出就係商場，一入到商場轉左手邊就見到噶啦。黃大仙店呢就冇堂座嘅，全部就要外賣，可以喺台面度揀選食品，然後先至落單。佢大部分售賣嘅食品呢，都係圍繞住豆乳同埋豆腐花。豆乳同埋豆腐花上面再加啲特色嘅食品，例如加咗黑芝麻、香草、桃膠、特濃朱古力、紅豆、芋圓、仙草咁啦。呢個係佢哋推薦嘅頭8食品，我呢就中意個黐飯同埋桃膠豆乳啦。呢個係套餐豆乳加黐飯。我就叫咗一個45蚊嘅套餐，加埋一個豆腐花。個黐飯熱辣辣，碗豆腐花都熱辣辣上嘅，好薑啊！哇，好薑！呢個黐飯呢，糯米呢好煙韌，同埋裏邊呢都好足料嘅。喺香港而家呢，好難揾到呢好食嘅黐飯噶啦。呢度嘅豆腐花同埋黐飯都好有水準，而豆乳呢亦都唔太甜，好啱我口味。呢段片唔係廣告，純粹我個人嘅分享，希望你喜歡啦。